287蚊，咁佢哋咧好得意嘅，佢係好想你入嗰啲會員，酸酸甜甜真係好，真係好，又唔會辣。早餐唔好食咁辣啦嘛，係咪？大家睇下已經水浸啦，亦都係好正常㗎啦嚇。我諗除咗琴晚之外咧，而家呢場雨都算最大嘅，2次都俾我遇到喎。雨勢咧係並冇減弱到嘅，中間會停過啲啲咁多啦嚇，但係而家又大翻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中山八路地鐵站上邊啊。咁啊，今日我會過嚟呢度拍攝一集影片嘅。不過不得不提嘅咧，就係颱風終於嚟啦。如果大家有留意到上一集我去到一德路拍攝嘅影片咧，大家都會留意到啦。前半部分未食晚餐之前咧，都係冇落雨嘅。我仲猛咁喺度講，呢啲颱風冇雨嘅。咁其實咧，去到我離開餐廳嘅時候就超級恐怖啦。咁啊，琴晚都落咗幾場雨㗎啦。嚟到而家又出黃雨啦。咁啊，好多市民啊趕住翻工啊，攬住把遮係好麻煩嘅。咁至於我自己嘅時間咧，又未食早餐喎。前邊咧有幾個早餐檔係唔錯嘅。冇錯啦，就係華輝拉腸啦。咁啊，仲有另外應該係都城嘅。不過我哋睇下邊間好先。哇，好大雨啊！通常咧，一到要打颱風天啊，消防局就會嚴陣以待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見到地面仲好嘅，我屋企咧翻上去樓嗰段咧，嗰個小山坡咧，地下全部都係樹枝啊，咁可能已經清理過吧。打颱風唯一嘅好處就係好涼爽啊！而家好似只有27攝氏度嘅啫。咁啊，大家都係着翻對嗰啲防水嘅鞋喎，有啲都唔係嘅，真係叻。咁至於我咧，就梗係有佢相伴啦嚇。好啦，廢話少講，我而家快啲去食早餐先。而家係朝頭早8:03。嗱，終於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會見到有幾間快餐店嘅。第一個就係真功夫，不過上次我喺東站同佢老婆食過之後咧，又覺得好似唔係太好噃。咁呢個所以係第一個否定咗嘅。咁第二個否定咧就係牡丹樓啦，冇乜理由嘅啫。咁啊前邊仲有兩間華輝拉腸就喺前邊。咁再嚟，如果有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，你想遊玩中山八半塘啊呢邊，又想揀間酒店喎，咁其實呢間都係唔錯嘅嚇。而家我唔 check 價格住，我哋去前邊坐低先。咁啊再嚟咧，前邊呢度亦都有幾間嘅，包括豪賢酒家係食湛江菜嘅，我屋企樓下都有佢哋嘅分店啦。而且朝頭早仲有飲早茶㗎喎。可惜今日老婆冇陪我過嚟啦。咁啊再嚟咧就隔離呢個係食雲南米線嘅，同埋濃廣州味華輝拉腸，中間仲有個螺絲粉添喎。等我睇下華輝拉腸先。先頭我哋經過嘅酒店咧就叫漢庭廣州中山八地鐵站酒店。咁大家睇下下邊啊，287蚊。咁佢哋咧好得意嘅，佢係好想你入嗰啲會員啊。咁咧又要額外再俾多啲錢嘅。咁所以嘅話咧，大家一定喺訂房嘅時候要留意，萬一你俾埋會員，大佬啊，你一年翻嚟住2晚都冇，可能住1晚嘅，入個會員有乜用咧？係咪先？我哋就應該係睇呢個啦嚇。會員價即係人都註冊得到嘅，高級大床房300蚊。咁啊20平方米有窗嘅。咁啊佢嘅優勢就係交通便利咯。不過咧不得不提，佢哋呢個咧集團啊叫做華住會啊，你係要入佢個微信小程序，即係 WeChat 小程序先得嘅。華住會3個字，咁你搜索就得㗎啦嚇。都唔係好麻煩嘅啫。嗱喺呢度，咁啊細則我就唔慢慢講啦。通常咧我哋都係會用美團嘅個 app 嚟訂酒店㗎。咁嗱一撳入嚟呢度，你撳查找就得㗎啦，都 OK 方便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始終佢係一個點講啊？
推廣嘅網站嚟賺錢㗎嘛。咁咧，所以有啲酒店咧就會支付一定嘅廣告費，令到佢排位排得更前。所以大家切記啦，你一定係要智能排序呢度咧揀過佢。你要揀由近到遠咁樣先得嘅。咁啊呢個就唔睇啊，因為呢個我哋一睇個牌子已經知道唔係最好嗰種嘅。希岸就係最好啦。咁下邊寫住259，咁啊貴啲啦嚇。木蓮都一般。麗豐我諗大家都熟啦。麗豐咧就叫做又平又靚嘅，我可以咁講，而且喺應該係喺小菜王，即係行入去南岸嗰度嘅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下邊就係啲民宿，咁所以大家 book 酒店咧就一定係要打醒精神啦，唔係淨係平就好嘅。咁至於我咧就點咗嘢食啦，又睇下有咩寫。咁話說華輝拉腸呢度咧訂餐系統係好先進嘅。第一，佢可以嚟到現場落單；第二，佢可以掃描台面嘅二維碼落單，甚至乎你掃描咗台面二維碼落單之後，你落嚟攞都係得嘅，即係現場攞走咁翻上酒店食好啊嘛，係咪先？幾好啊！嗱，譬如話翡翠魚蓉粥啦，14蚊；雞蛋腸艇仔粥22蚊；雞蛋腸豬肉粥18蚊。咁仲有肉片粥艇仔粥24蚊。咁至於我咧就揀咗個腩汁3醬腸粉同埋豬肉粥嘅，就係咁樣啦。有腩汁嘅，有3醬嘅一碟腸粉嚟嘅。咁至於呢個咧就豬肉粥，同埋我係好中意華輝呢一點嘅係乜嘢咧？佢哋唔會攞一個好深嘅碗裝住佢，因為始終廣州天氣熱啦，你攞個太深嘅碗咧。好睇就好睇，都唔知幾時先有得食，係咪？咁另外咧，佢哋呢度冷氣係好足嘅，好勁嘅，有噴煙嗰種啊，勁到咁啊！但係小問題就可能係就座位比較逼啲啦嚇，咁啊可能每間店都唔同，有啲係闊落啲嘅。我食早餐啦，通常3醬咧配豬腸粉就比較多，配腸粉咧拉腸粉咧真係第一次試喎。下邊係腩汁嚟嘅，我好期待呢個。咁你話喺廣州算唔算平嘅價位？好老實講，唔算話好平嗰種啊，再平啲我都食過。但係咧有咁環境，坐得又舒服啊嘛，唔想飲茶嚟呢度都好㗎。哇！呢種食法好新喎。3醬上邊係有花生醬嘅，但不多，但係我食得出。咁啊甜醬、辣醬唔多，酸酸甜甜嘅味道。咁再加埋下邊啲腩汁咧，呢個真係幾好喎。點解我以前未食過？不單如此喎，佢哋仲有牛腩腸粉啊！佢哋啲腸粉咧配搭係好有創意，但係又唔係好奇怪嘅。腸粉皮薄就固之然㗎啦，又唔會話攝條菜入去喎。其實咧連鎖式腸粉鋪裏邊咧，我係真係最中意啊！唔好講中意嘅，就係華輝拉腸，呢個係真。係啊，啱好喎。尤其咧去到疫情嗰陣啊，佢哋仲有開新鋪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除非封城啊嚇，門口都唔俾出，冇得講。佢哋嘅配送系統係好強嘅，佢哋除咗用美團配送之外咧，其實自己好似都係有配送嘅團隊嘅。有時候咧太近咧，佢哋嗰啲員工係會幫手攞上去嘅。咁當然要視乎實際情況同埋溝通嘅情況啦。有時候咧你唔想行咁遠，因為嗰陣係疫情啊，冇得堂食㗎。佢哋會喺門口咧擺一張台咁，然之後咧你行過買落好單咧，似咩咧？似麥當勞啊！麥當勞嗰陣都係咁做，酸酸甜甜真係好，真係好，又唔會辣。早餐唔好食咁辣啦嘛，係咪？腩汁又唔會太鹹，又唔會太稀。咁另外咧，據說佢哋嘅雞蛋腸都係好好嘅，不過我都好耐未食過喎。下次有機會再試下，或者觀眾翻嚟試下。腸粉就俾我食完啦，接落嚟咧就到粥。咁啊粥我諗都唔使多講啦，又係呢種廣府嘅靚粥啦。但係咧不得不提嘅就係佢哋咧係有落少量嘅腐竹㗎。咁食起身咧就更綿、更滑、更香啊嘛。華輝啲粥又係好食嘅，我都講過好多次嘅啦。咁近期少咗，以前咧身體有不適啊、牙痛啊各種咧，就係華輝拉腸搞掂。咁肉片咧肯定係有醃過嘅，就唔同話我哋翻到去咩黃岐啊食嗰啲肉片咧，用柳嗰部分嘅係醃過嘅，咁都比較黑仔啦，唔算好嚴重。有少量嘅葱花。
咁同埋咧，不得不提嘅就係，正如我先頭所講，因為咧佢哋碗夠大嘅，所以咧唔會太熱嘅啫。有時候咧夏天喺廣州食粥咧，真係會太熱嘅。嗱好啦，我啊繼續食，外邊咧已經傾盆大雨啦，黃雨嗰啲咧都全部發晒出嚟，據說啊仲會有120分鐘嘅雨要落。嗱好啦，我又食飽飽啦，咁啊繼續出發。應該就喺前邊往右轉嘅，咁啊係一位觀眾要求拍攝嘅地方。咁啊其實咧佢都要求咗好耐㗎啦，但係因為我自己嘅原因咧就擺低咗，咁然之後就唔記得咗啦吧。咁最大原因咧就係爬完龍舟之後啊，我就病咗場勁嘅，跟住咧就好似失咗憶咁啊嚇，應承觀眾嘅嘢全部唔記得晒。之後我曾經有嚟過附近拍攝嘅，都係唔記得晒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啊而家快啲去滿足佢先嚇。先頭我曾經講過其中一間酒店咧，應該係希岸啊，係比較好嗰間咧，500幾差唔多600蚊嗰間咧，就喺呢度㗎啦。交通位置都係算係好方便嘅，咁就最大問題就係相對貴少少咯。咁啊，但係一分錢一分貨嘅，我都好中意呢個酒店嘅牌子嘅，住得夠乾淨嘅。咁如果嚟到龍津路啊，唔想去飲茶喎，咁啊，好似我先頭咁去一啲快餐店食早餐，嗱呢個都係其中一種選擇嚟嘅。不過我覺得咧喺市區啊，如果講到話連鎖式嘅早餐店啊，華輝都算係真係數一數二㗎啦，因為價錢就比較合適啦，啲食物出品又保持到，又唔會話過於千篇一律，選擇夠多啊，有粥啊又有腸粉咁咯。大家真係可以試下，坐得又舒服。唯獨嘅問題就係佢可能會坐得逼傑啲，係啦。咁啊，其他都唔算話太大問題嘅，裏邊仲有水飲啦，但係就要自己攞嘅咯，自己去斟少少水咁樣咯。我哋繼續喺呢度行，再往前不遠就已經係仁威廟㗎啦。咁啊，如果一路有留意我影片觀眾應該都唔陌生，我會喺前邊嗰度過馬路嘅，因為恩洲直街應該喺嗰度富力嗰個樓盤嗰度轉入去嘅，希望我冇記錯啦嚇。嗱好啦，我嚟到呢度，我知道咧喺前邊都可以轉得到入去嘅。咁啊，根據地圖顯示咧，話唔定呢度都得。咁我嘗試下喺呢度入去咧，因為前面嗰條路咧行得太多啦。咁啊，而且咧呢度有更多老街老巷嘅感覺啦，係嘛？咁同埋先頭我問過人㗎啦，應該係可以嘅。咁呢度咧叫眾福園。咁啊，亦都係荔灣區呢啲老街老巷啊，地下麻石堅嗰種，我就不再多講啦。咁啊，大方向冇錯，只要佢唔係掘頭巷咧，都冇問題嘅。你睇下裏邊啲屋幾舊，係咪？喺呢度變咗旅遊區咧，唔知遲啲會唔會呢度發展為另外一個旅遊區，將呢啲舊屋好似半堂咁樣改造過噃。嗱，我哋面前呢度咧就叫慶德里，咁啊慶就係慶賀個慶啊。咁內街裏邊呢度，我哋都聽到啦，係有不少居民喺度住嘅。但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種感覺啦？如果換著以前咧，今日打颱風落大雨，實水浸啊！咁但係而家使咗咁多錢去改造嗰啲雨水雨污分離，即係污水同雨水分離咧，咁即使係水浸咧，都唔會話搞到烏哩馬查啦。面前備住呢啲管就係改造工程嘅物資啦。咁我而家行緊呢度都仲係叫做慶德里啊！大家以前喺廣州住係咪都係好似打颱風就行呢啲天咧，行呢啲巷啊？我細個就係㗎啦。似唔似我哋去到天河嗰啲城中村嘅感覺咧？正如我老婆所講，佢話其實成個廣州都係由好多村落組成嘅啫。咁係嘅，佢講得啱嘅。嗱，有啲部分窄到咧係啱啱好夠人過㗎咋。喺呢啲位置咧，就算擔把遮咧，把遮大啲都過唔到。
咁但係你話完全唔水浸就唔至於嘅，呢度都會有少少咯，係咪？嗱好啦，終於咧我哋又嚟到恩洲直街，咁我嘗試一下喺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因為我上網查個地圖軟件啦，冇揾得到明確嘅地方嘅，咁啊總之就喺呢一帶裏邊嘅，我哋慢慢行下先。呢度上邊又有兩個字嘅噃，係咪咧？但我睇唔到呢兩個咩字。哦，地下就有寫啦。劉家子後街，咁啊應該唔係呢度啦，我哋再行下先。我記得上次我行過恩洲南環嘅，就唔係呢度，即係上次去食豬潤腸粉嗰陣咧，呢邊咧就叫恩洲直街，咁喺呢度咧係會有一個賣馬蹄粉嘅，我記得應該就係呢一間，但可能打颱風佢冇開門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睇見前邊應該係寫住公壽里三個字啦。咁啊，恩洲15巷，勁啊！你睇佢條巷仔窄到，哇，肥啲都過唔到啊！大家小哥，我哋揾埋觀眾住過嘅地方，觀眾描述嘅佢係住31號之一嘅。咁啊，但係雨又越嚟越大喎，不過唔緊要嘅嚇。咁咧我就睇過啦，可能未必會係呢個方向，會唔會係呢個方向咧？我話喺呢邊行過去啊。同埋其實呢度啲好街坊啦，都好有人情味嘅。嗱，面前呢度寫住公壽里2號，咁相信應該不遠啦。哇！嗰啲雨真係越落越大，好刺激啊！呢度係公壽里4號，咁啊左邊我已經見到又寫翻恩洲直街喎，真係要慢慢揾下先啦嚇。咁啊10號我都睇到㗎啦，10號我都睇到㗎啦。呢度睇上去又好似係掘頭路嚟嘅噃。有冇路咧？等我揾下門牌先。但係又揾唔到門牌，呢度係12號、14號，咁我估應該唔係呢個方向嘅。咁我就跟住前邊嗰個阿姨繼續行啦。哇！都唔知今集啲收音收唔收得翻啊嚇！睇下前邊嗰個方向行過去。又或者會唔會喺右邊呢度轉咧？莫講話我諗咧，就算嗰個觀眾依家翻到嚟離開咗咁多年咧，都真係未必認得到啊！再加埋落雨，超勁啊！哇！但係呢度我見到又係寫住恩洲直街喎，咁點辦咧嚇？我再行下先，總之呢個社區就唔係話好大嘅啫。嗱，呢度見到個公壽里13號啊，咁啊開始有啲眉目啦嚇，起碼唔會越行越遠揾唔翻啦，係咪？會唔會就係先頭嗰個醫要去嘅地方咧？唔出奇。公壽里1號，咁啊觀眾要揾嘅係31號嚟嘅，離嗰個門牌有點遠喎。但係咧雨就越落越大，但係上邊寫住此路不通喎，唔好理佢啦，係有路就通㗎啦，係喎，真係不通喎，3號，哎呀！咁通常咧，我哋幫觀眾揾佢曾經住過地方都係咁嘅，有時候真係未必100% 可以揾得到啊。通常都係可能喺附近兜下行下咁樣啦，睇下佢曾經住過嘅地方啦。咁我會繼續行嘅，大家睇下已經水浸啦，亦都係好正常㗎啦嚇。我諗除咗琴晚之外咧，而家呢場雨都算最大嘅，2次都俾我遇到喎。咁基本上我行勻晒㗎咯喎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先頭入嚟嘅地方，呢度咧就係我先頭過去嘅地方，裏邊此路不通。然之後呢邊咧過去就唔係公壽里嚟嘅，不過既然都嚟到啦，我哋又行埋佢，話唔定喺前邊轉左又有路咧，行埋先。呢度咧就叫做石門限。咁睇下前邊會唔會揾得到啊？都係呢種西關好古舊嘅屋啊，但係前邊就有一棟好高嘅大樓咯。至於呢度又係叫石門限，咁睇下前邊有冇路先啊。呢度仲要掘頭嘅添，咁既然係咁咧，我而家就出翻去大路嗰個方向。睇下會唔會有咩眉目啦嚇，或者會有咧，真係好大雨嘅。我哋就出翻嚟呢個路口啦，又有冇一種可能喺呢度穿過去咧？而且呢度都係出翻去大路嘅啫嘛，係
係嘛？等我哋揾下門牌先。呢度係上邊寫住恩洲直街16號。咁如果我冇記錯，再行翻出去會唔會就係明記食腸粉嗰度咧？不足為奇嘅。等我再行下呢邊先。呢度有條巷仔，睇下行唔行得到過去。咁啊，隔離咧呢度啊已經有棟大廈㗎啦，商業住宅樓嗰種好高嗰種啊，會唔會有一種可能當時拆咗佢起呢棟樓咧？呢度咧就寫住公售橫巷1號。咁啊，非常幸運地嚟到呢度，雨又細咗啲啊，颱風雨都係咁噶啦，話定得人出熱頭都唔出奇啊！前邊係咪掘頭路咧？等我睇下先，呢度有個口嘅，呢度，掘頭嘅，呢度係公售橫巷5號。咁冇辦法啦，我諗我都應該盡咗力啦，話算真係揾唔到啊！同埋而家雨勢越嚟越大，雨勢唔係問題嘅，但係揾唔到先至係大問題，因為已經行翻出去大路啦，真係愧對呢位觀眾啦，一路俾我拖咗咁耐，都完成唔到佢嘅願望。咁冇辦法啦嚇，事在人為啦嚇。我而家會翻出去往西關嗰個方向行，滿足另外一位觀眾嘅要求，我哋喺和平西路出發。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又翻到嚟和平西路啦。咁啊，前邊過咗交通燈就已經係和平西路。我而家所在位置應該係蓬萊路。觀眾要揾嘅地方咧係和平西路107號嘅。我哋快啲去啊！咁啊，同埋大家都睇見啦，雨勢咧係並冇減弱到嘅。中間會停過啲啲咁多啦嚇，但係而家又大翻啦。喺我面前打橫呢條路就係松貴路，咁可以一路翻出去黃沙大道嘅。咁啊，正前方見到呢棟樓咧，就係我多次提及過嘅西城都會，即是領展廣場啦，同埋6號車公交車站都喺前邊嘅總站啊。跟住咧，而家廣州整治嗰啲電動自行車，會有好多工作人員出嚟看住條路口嘅。不過咧，落雨可能都放寬啲咧，同埋始終都真係因為落雨啊，所以大家睇見條街咧係冇乜人，亦都好正常。再加埋今日咧已經係放咗假㗎啦，咁所以咧就冇人都係好正常㗎嚇。咁我睇下門牌先。而家我面前呢度和平西路140號，相信不遠前邊就係㗎啦。咁喺呢條路咧，和平西路上邊咧係好多藥店㗎，因為咧廣藥就喺呢度啊，廣藥嘅結算中心啦，應該係咁叫啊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咁如果喺前邊往右轉咧，就已經係梯雲東啦，再直行就係珠璣路。呢度和平西路138號。哇！打颱風咧，除咗嗰啲雨之外咧，風都好勁嘅。一陣風吹埋嚟，咁你個人就會濕晒㗎啦。我繼續揾下嚇，呢度已經係134號啦。寫住呢個歷史建築物。係啊，呢度附近咧係有好多類似咁樣嘅歷史建築物嘅。我喺揾到觀眾曾經住嘅地方之後咧，我會繼續往前行。行勻成條和平西路嘅，有和平西路，亦都有和平東路嘅。之前亦都同大家去過。即使咧整過咁多排水工程都好，始終場雨係真係好大嘅，即係你唔能夠話佢全部排得晒，咁係不切實際嘅。始終有地方都係會水浸嘅。反而咧，可能今年颱風嚟得比較遲，呢還是係咩原因咧？有預案，我發現咧好多樹木啊。嚟到老城區喎嚇，我講嘅係都冇話冧咗啊，成地下樹枝嗰種感覺嘅。之前曾經喺呢度附近，但係佢邊個位我唔係好記得啦嚇，就已經係修剪過樹木，封住條路修剪嗰種嘅。繼續行前邊和平西路，咁至於面前咧就係大同路啦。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，
就係領展廣場啦嚇。之前亦都有觀眾講過啊，話邊度有牛雜煲食啊？我真係好少食牛雜煲啊！我食過黃埔有一間，咁同埋據我所知咧，前邊呢個牛小灶嘅連鎖式咧，據說都係開得好多，起碼坐得舒服啲咯，我哋繼續揾翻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啦。應該已經係不遠矣㗎啦。咁喺呢度附近咧，除咗藥品藥材批發以外咧，仲有好多呢種凍品嘅，即係賣嗰啲雪藏雞翼啦。簡單啲嚟講就咁。至於面前呢度咧就係廣藥啦，結算中心啦，我都係會咁樣叫，因為總公司唔係喺呢度嘅，喺沙面島啊！哇，超級大雨啊！哎呦，我睇見啦，上邊已經係和平西路118號，咁啊極有理由相信咧104號就喺前邊嘅啫。哎呀，唔好意思搞錯，我啱先睇個手提電話啦，係107號啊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我會行埋呢條街嘅。咁啊呢度116啦，咁啊107應該喺對面嘅。咁啊喺呢度附近咧就嗰啲騎樓就不多，但係咧好似呢種西關大屋咧就非常之多嘅。嗱，譬如面前呢一棟又係啦，有不少咧已經變作呢一種賣凍品嘅鋪頭嚟㗎啦。哇！嗰啲車經過幾刺激啊，好似行船咁啊，係嘛？不過都冇乜緊要㗎啦，因為我哋廣州人都慣咗嘅，你唔會咁蠢咁行到去馬路邊嘅，又或者着咗拖鞋咯，雨又變翻大啦，真係刺激啊！嗱，雖然先頭講錯啦嚇，但係咧面前郵局呢度已經係108、106咁，104就喺前邊嘅啫。當然我哋唔係揾104啊嚇，呢個郵局都工作幾繁忙，因為附近好多批發市場㗎嘛。我再睇下對面啊，對面已經係123號。各位觀眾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咧始終係雨水比較大，所以咧嗰啲鏡頭就冇以往咁工整啦，收音又可能冇咁好啦。不過唔緊要，觀眾要揾嘅地方咧應該不遠矣㗎啦。譬如前邊呢度已經係117號，我相信咧觀眾曾經住過屋咧都係類似呢一種洋房嘅民國風嘅洋房嘅。睇下先嚇，113。前邊有個食品店係105，咁應該係隔離紅色門牌呢度冇錯啦。咁門牌有個福字嗰度咧，不過佢改裝修過嘅。107號和平西路，將鏡頭 pan 上去呢個位置睇得唔係好清楚啊嚇。呢層好似唔係隔離嗰層高啲，有3層樓高嘅。同我哋之前睇過大多數嘅西關洋房都係一樣㗎啦。佢係樓底係好高嘅。至於隔離嗰個咧就係一樣啦，都係賣凍品嘅鋪頭嚟嘅咧。門口冇透冇籠屋㗎啦，但係睇唔見有人咯。不如我過去睇下啦。但係喺度有啲人開車咧，好癲嘅，你睇下，真係有。好啦，我過咗嚟呢邊啦。水渠肯定係改造過㗎啦，但係冇人住，可能出租用途啦嚇。應該都係凍品鋪嚟嘅，因為佢上邊寫住係紅牆食品有限公司嘛。上邊有冷氣機嘅，可能成棟租晒，唔出奇㗎嚇。同埋門口貼住張紙喎，我哋睇張紙寫咩？佢應該係催佢交電費啊，6月28號，即係都好耐冇交過電費咯。應該觀眾可以滿足到我俾佢嘅呢個答案㗎啦。打風天落雨天睇觀眾曾經住過屋，又係一種咩體驗呢？今日我就體驗到啦。咁我會繼續往住呢個方向行過去嘅，行勻成條和平西路啦，翻去文化公園嗰度坐地鐵。咁如果唔係咁樣做嘅話咧，應該最近嘅地鐵站係黃沙地鐵站嘅，因為我見到而家啲雨勢又好似停咗噃，咁行下啦。至於喺我面前呢度咧，就係珠璣路，咁喺呢度咧都係可以通翻出去文化公園地鐵站。不如我行下，都係唔好啦，行翻和平西啦嚇，行下觀眾以前曾經住過嘅地方啦。今日打颱風咧，有啲地鐵可能會停運，有啲喺露天要行嗰啲啊。咁但係巴士基本上就唔會停運嘅。喺廣州住咗咁多年咧，我有記憶嘅日子裏邊咧，曾經遇到過2次係打颱風好勁嘅，叫咩颱風名唔記得啦。一個就係以前仲喺起義路翻緊工嗰陣啦，要即刻收工嘅，
第二個咧就係、有一次個女大概係6、7歲，即係大概5、6年之前到啦嚇，嗰陣就係真係勁啦。打風打到係地鐵停運咯，即係要露天嗰啲啊。咁我當時咧，佢翻咗教口啊外婆嗰度啊，咁啊所以佢翻唔到嚟。同埋我當時落到屋企樓下都見到咧，有好多好多樹冧咗。咁同今日對比咧，今日真係都算小兒。今日咧最起碼小朋友唔使翻學啦，係咪？咁幼稚園要嘅，但係可能咁大雨都未必會帶佢翻去，因為如果屋企人看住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唔使帶，因為始終佢唔係義務教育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啊面前和平西路67號嗱，大家睇下啲雨又好似開始停咗喎，呢啲人咧仲要唔使擔遮添。老城區嗰啲樹木咧，枝節就多啊，但係真係唔會咁容易冧㗎。咁啊，我記得之前曾經亦都幫觀眾揾過屋，好似仲係呢個地方，我唔係太記得太清楚啦。西關嗰啲屋都係咁噶啦，間睇上去都一樣，但係其實各有不同。咁以前咧，如果我去上下九咧，我經常會走嘅時候啊，坐巴士走㗎。咁啊，因為個人屋企未起好地鐵啊嘛，就會經過呢度嘅。咁前邊仲有金魚街，我記得應該係呢個方向吧。睇對面嗰個靚仔幾搞笑，佢嗰個雨棚啊，全部積晒水，跟住佢碌竹一篤，咁啲水就係雨水就出翻嚟嘅。因為如果即係積得太多咧，佢會冧㗎嘛，係咪先？冇錯啦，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金魚街啦，賣金魚嘅。咁喺右邊應該係右邊一翻出去啊，睇有冇記錯啊？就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個右邊左邊咧，應該係左邊呢條路行翻出去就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嚟㗎啦。咁我哋係繼續行。而家我面前已經係和平西路27號㗎啦，咁啊啲巴士就係咁過啦。以前你哋坐咩巴士啊？嚟到呢度係咪？呢個係2號車，係。好啦，雨勢亦都逐漸變細，我亦都行完和平西路啦。咁啊，今集片亦都到此結束㗎啦。咁啊，落埋呢場雨咧，再過多1個星期之後咧，我就會同個女同佢老婆一家3口啊，咁揸車周圍去玩嘅。咁啊，到時亦都會拍影片俾大家睇嘅。咁啊，至於中間呢段時間咧，我都仲會留喺廣州拍攝嘅。咁好啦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，拜拜。